大家好，我係盧蘇。咁今日呢集呢，我哋會到呢間連鎖餐廳阿森呢去試食呢個馬來藥膳豬骨煲㗎。排緊隊嘅時候呢，已經聞到好大陣好香嘅藥膳味啊！好，等我掃個碼點個餐先。咁喺套餐裏面呢，會有兩個餐㗎，一個係豬骨，一個係牛骨。咁我哋今次呢，就係試豬骨嘅，因為佢哋個油飯呢做得幾好㗎，所以我哋就交10蚊呢去轉咗2碗油飯。咁成件事呢，就278蚊。嗱，咁呢碟馬拉盞通菜呢，個醬同埋個菜呢係分開上㗎。咁因為個菜就冇兜亂，同埋個醬冇推過，所以個香味呢，我就覺得爭少少啦。咁因為呢間嘢都係太興㗎，所以杯太興凍奶茶呢，真係冇得輸㗎。跟住呢個五香雞肉卷呢，個味道唔錯啊！裏面除咗肉同埋配菜之外呢，應該仲放咗少少馬蹄碎落去，提升個口感。呢個我覺得唔錯啊！跟住呢個油飯嘅香茅同埋班蘭葉嘅香味呢，都做得非常之平均，好香啊！未食過嘅朋友一定要試下。另外去咗海南雞都係啦，浸到啱啱好，超級滑溜，雞胸肉都唔柴㗎。咁呢個餐呢係包咗半隻㗎。嗱，主角終於出場啦！馬來藥膳豬骨煲。嗱，佢嚟到嘅時候呢，我建議大家唔好心急，等佢煲翻滾先食，因為呢個味呢會再出啲㗎。哇，你睇下出晒煙啦，再淋啲汁上去一齊食，真係不得了啊！咁佢豬骨個肉呢，一啲都唔柴，又腍喎，同埋非常之入味，正啊！茄汁都唔執輸啊，即刻拍翻嚿先，佢直頭食到選手指添啊！好啦，今集又係咁多，下集見，拜拜。